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立秋之後呢，可以飲啲湯水濃翻少少。秋天加上有少少渴啦，所以我哋今日嘅湯水就係青紅蘿蔔煲牛展，再加個雪梨。咁點解我要加雪梨咁怪嘅呢？就因為咧雪梨係可以潤肺啊嘛，同潤喉啊嘛。阿媽廚房。蘿蔔嘅種類咧，起碼有4種。一種就係中國蘿蔔、青蘿蔔、甘筍同埋水蘿蔔。水蘿蔔咧就愛嚟沙律，青蘿蔔咧就係涼性嘅。紅蘿蔔咧雖然係潤，但係都帶少少涼。今次我哋加呢個雪梨咧，就係醫師提議嘅，可以咧令到嗰個牛展湯咧係潤啲。市面咧而家好多種梨啊，但如果我哋煲湯或者係燉湯咧，通常都係用天津鴨梨，就唔係用香梨、貢梨。加個皮咧化咗嗰啲胃氣啊，再加埋薑咧，會唔會太涼？涼出自咩咧？寒涼就出自咗雪梨、青紅蘿同埋紅蘿蔔，加咗2樣嘢咧，哇！對一個寒底嘅人士係一個保障。咁呢要3樣涼啊，但係咧牛肉啊本身係燥噶嘛，咁你而家可以中和翻嘛。牛肉重鐵質啦，係人都知，對於補血好有幫助嘅。呢個老細真係好啊，佢問我買嚟要咩用途，我話煲青紅蘿蔔咯，咁就話俾我聽呢個叫做雞翼展，等開俾我嘅。話俾我聽嗰時我都愕然，雞翼展呢隻咧叫話雞翼，普通嘅雞翼都係呢度咁細啫嘛，佢仲送一啲牛筋俾我添。嗱，豬展都係有條筋，不過條筋冇咁長，真係好有用途噶，又可以補筋。嗱，呢嚿牛肉咧太大嚿啦，所以咧我就分開2次用。加呢嚿牛筋，嗱，今次煲咧就係咁多。咁啊，切個頭唔要，尾都唔要。咁如果驚危險嘅話咧，一片片切。薑同果皮出一出水先。你認為接受唔到佢有牛肥膏嘅，咁咪切咗佢咯。少少肥都唔怕嘅，咁你咪留低咯，係咪？好似呢啲咁樣，你可以疊吉切咗佢嘅，不過我就唔切啦。整個落底唔好浮面嗰度啦，等啲水浸過啲肉，滾翻起之後咧就可以轉中火啦。雪梨咧唔好咁早放啊。啲湯煲咗成45分鐘之後先至放出嚟嘅。呢個定咧就唔要噶啦，咁咪起咗個心出嚟。OK，咁樣，咁咧就放落去煲就得啦。撳一撳落底，哦得啦，啲湯
煲牛湯係帶少少臊味嘅，同埋煲豬嘅湯呢，個氣味係唔同嘅。飲咗牛展湯之後呢，雪梨嗰個味道呢，就將青蘿蔔嗰種強烈嘅草青味呢低咗少少，咧雪梨嗰種清甜嘅味，之後呢，個喉嚨都好舒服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